大家好，我係雞叔叔啊！好耐冇上我網講過嘢㗎啦。期間發生咗好多事，但係都同我哋啲平凡人無關嘅，根本就唔使理佢嘅。但係有啲瓜咧就一定要食，等於李兆基已經李兆基我嘅叫做已經過身啦，真係一代財閥啦，叫做都告一段落啦。但係佢帶唔走晒所有佢所創造嘅財富，其實就唔係創造，而係如何掠翻嚟嘅。而家要講一單嘅嘢咧，就係李嘉誠所賣出咗嗰個碼頭嘅事嘅。其實李嘉誠咧就烏龜託身，前世咧就係隻大烏龜嚟嘅，曾經做過好多好事，所以好有智慧，創造財富。所以咧就係佢所有啲公司咧有3點水嘅，好似長江咁樣，一定要有水佢就發㗎啦。佢啲仔女都係一定有3點水嘅，因為佢哋係烏龜種嚟嘅。佢有2隻烏龜蛋，一個叫做扎街，一個叫扎句。啊，睇下佢哋3仔爺嘅樣咧，你仔細啲睇李嘉誠，佢咁樣。成個龜頭伸咗出嚟，越老咧就越睇到佢嗰個狀態係前世隻烏龜嚟㗎。其實佢已經臨近得道嘅高人嚟㗎，但係佢捨唔得啲財富。我曾經想問佢攞一封利是過下啲日子，不得要領啊！我啲小市民，我諗住我都係姓李啦，希望你求佢，但係都攞唔到一封利是。你咁有錢嘅人啊，使唔使啊？我都係攞翻啲利是仔，我自己有少少嘅能力都幫助一啲窮人啊。佢李嘉誠咧就係隻大烏龜嚟㗎，所以佢有2個烏龜蛋。其實佢就嚟做後邊嗰度就嚟守財神龜㗎啦。其實佢以前嘅名應該都叫做李龜勝嘅，聖人嗰個聖。烏龜嗰個龜，李龜勝，後尾咧就係好聽啲李嘉誠啊，聖人嗰個聖改咗叫做誠懇嗰個誠。我唔識中文㗎，我係個華僑仔嚟嘅啫，我冇讀過書㗎，好辛苦出身，而家都好窮㗎。但係咧，當我見到啲咁嘅老人家一個又一個過咗身，即係好似有烏龜咁樣嘅，其實佢可以升天㗎啦。但佢背脊嗰度馱住好多啲銅錢金啊、銅啊，即係升唔到上仙啊！即係其實就應該上仙㗎啦，做咗上天㗎啦。但係佢啲銅器太臭啦，重個頭啊！其實分咁少少俾我使啊，不知幾好啦。嗱，佢而家賣咗個碼頭咧就不吉利嘅，所以佢馬上就俾國家就撻伐㗎啦。其實如果長遠啲睇，其實佢哋係詐傻扮懵，想賣咗啲財產走就費事一了百了嘅。我好了解呢種嘅心情嘅。李嘉誠老先生咧就係佢未臨終之前清理晒啲門戶，將一啲要卸土咁樣卸乾淨晒啲財產，即係將來有麻煩嘅。其實就已經唔得㗎啦。而家我認為佢賣唔成㗎，因為咧國家就。其實國家層面睇咧就係有佢嘅道理㗎，但係李嘉誠嗰邊睇佢都有佢道理㗎。我從幫親嘅人嚟嘅，希望大家原諒。如果係李嘉誠賣唔成呢筆財產咧，對佢嘅生命應該咧就長命啲。我估計佢有99歲嘅命，賣成咗咧就可能對佢嘅風水不好啊，因為佢已經脫離咗啲水啊！所謂碼頭就係全部都近水啊嘛。佢點解香港發達咧？香港四面環水啊嘛。點解佢要英國投資就唔得咧？佢認為去西方，其實佢應該上西天嘅。佢有好高嘅智慧㗎啦。但係佢就係得唔到最後嗰個關，破唔到。所以咧就係去英國就係唔得。雖然環水咧都係唔得。但係而家啲碼頭好緊要嘅。碼頭應該咧就係留翻嚟，或者送咗俾國家又好，
其實佢唔係霸佔晒所有嘅，其實就係 BlackRock 嘅嗰個鬼佬咧，就係以前係 Blackstone 嗰度做嘢嘅。我以前揸車嗰陣時已經睇到佢啲歷史㗎啦。嗰條友咧就自己出嚟創立一個私募基金，即係佢有老細咧，佢同佢嘅投資理念唔同，加上你知啦，佢想做阿一哥啦嘛，所以叫做 BlackRock 嚇。嗰陣時我睇住佢得20-30億投資金啫嘛。我哋中國嘅中信唔知咩投資都投咗佢30億啊！投咗之後，2008年，一射到佢20幾億咋，後尾又唔知點解升啊，全部都係泡沫嚟嘅。對我啲凡人最緊要每日2餐一宿，有錢佬嚟計咧，俾啲財富名氣所累，冇我哋普通市民咁自由嘅。我哋做普通人係好幸福，但係見到窮人咧就係好唔公平嘅。有錢咯，啲錢使唔使？冇錢嘅連飯都開唔到，所以咧有錢咯應該咧，好似Bill Gates嗰啲得把口話90%捐出嚟，乜嘢都睇唔到佢做出嚟嘅。而家嗰個咁嘅 SpaceX 係嘛，開個 Elon Musk 炸完一個火箭，又燒一道火箭，有乜可能去火星啊？嗰啲人黐線㗎，根本火星就係一種嘅印象嚟㗎，其實就不存在都唔定嘅。我遲啲講下嗰啲宇宙嘅秘密俾你哋聽。我係佛教徒，我好明白佛嘅所講嘅道理嘅。我哋係用物緣心，我哋係唔係淨係為物，為心又唔能夠為心，我哋係中間個點嗰度。所以我哋佛所講嘅中庸之道係真係有存在嘅。當你達到嗰個中庸之道嗰陣時，你做人會開心噶啦。今日係講住咁多先啦，大家祝大家開心快樂，做人遲早都要發生第3次、第2次，嚟幾千億都冇用嘅，幾萬億都冇用嘅，知道嗎？每日一定覺得開心啲就係做人嘅道理噶啦。拜拜。